翅，加啲辣椒和利是，甜品沙冰紫米露，萬味咁養肥。各位觀眾，肥瘦通食愛家區啊！今日咧，我哋過到呢個屯門碼頭嘅海翠坊啊，見到我頭係咪好似好亂好油啊？我啱啱收工翻嚟，就即刻過嚟拍嘢。我係靜靜雞收早，跟住過嚟拍嘢，希望老細唔好睇呢條片啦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個稻香啊！估唔到真係而家酒樓真係難做啊！連稻香咧都要玩呢一個98蚊嘅呢個火鍋點心放題嘅，所以今日過嚟試試佢啦，我哋。如果98蚊咧，咁就呢一個以下酒水就半價，就雪糕。咁如果128咧，就所有嘢飲免費，跟住雪糕都免費。哇！隻筷子咁乾淨啊！手機自助點餐。咁啊，上邊係一啲咩熟食小菜啲嗰啲，我哋唔理佢，唔睇。麻辣素無肚鍋、馬來沙爹鍋、胡椒枝竹蘿蔔鍋、芫茜皮蛋、粉黃竹笙、番茄薯仔，無視佢。頭先嗌個雙拼都好喎，咁就雙拼我哋個芫茜皮蛋啦，胡椒枝竹啦。就呢兩個啦，因為我落咗個鍋底先，跟住菜、白菜、娃娃菜、小棠菜、粟米、油麥菜、通菜、涼瓜、冬瓜、勝瓜、莧菜、蘿蔔、南瓜、芝士腸、午餐肉、蟹柳去乜丸、潮州牛丸、草蜢骨腩、脆蜢骨腩，正！草蜢片、脆蜢片、片、蝦、蠔、竹笙喎。而家咁睇落，其實個嘢食都 OK 喎，都幾多嘢食嘅喎。肥牛羊肉，跟住雞、滑牛，跟住點心啦。椰蓉奶黃流沙包，呢一個咧係我同事咧同我講咧話叫我一定要試嘅，但係打邊爐走去食個流沙包會唔會好滯啊？但係講到明一定要試喎，佢話燒賣、春卷、芒果布甸，喂，白鱔片啊，呢啲要錢嘅，呢啲全部都，呢啲就冇任食啦。唔得，我好肚餓啊！我今朝講緊10點鐘嘅時候食咗一個公仔麵，跟住就到依家啦。而家係講緊夜晚9點幾。豚肉養豆腐、潮州牛丸、骨腩、脆蜢片、沙白好，落飯先。矜貴雪花豚肉。屌乜鬼嘢矜貴雪花豚肉啊？唔係啊，普通梅肉信唔信啊？唔好搞呢啲啊！肥牛、羊肉，其實佢點心冇乜幾多點心嘅啫喎，係呢個山竹牛肉、流沙包、鳳爪燒賣、炸春卷、叉燒包，冇啦，其他都係啲小食類。落住先。呢個出邊好似係有個自助吧嘅喎，自助醬料，出去行可以望一望啫。好啦，冇啦，就差唔多啦。生蒜、炸蒜、葱、辣椒油，跟住麻醬。個醬料包仲要都其實好多蚊滋喺度。係啦，另外咧喺呢個Facebook 啊嗰啲咧，都見到有好多留言咧，就話咩咧？就話落完單之後咧，到佢有得食咧，係等到9個字。就唔係呢一間鋪，咁其他鋪我唔知。係啦，咁呢一度係點樣咧？我而家暫時落咗個 order， 落單到依家係大概10分鐘左右咧，咁鍋底咧就上咗嚟㗎啦。咁其他嘢食暫時係未見嘅。好啦，咁入嚟咧，由落單開始計，咁就有一啲丸類啦，跟住
呢個蜂巢豆腐啦，同埋呢個脆鯇片，大概時間15分鐘，應該係咪喎？15個入嚟係啦，大概15分鐘到上咗幾樣嘢，不過起碼有啲嘢食下先。脆鯇片望落去咧係 OK 嘅，係啦，試一試啦。食落去肉實㗎，即係食得出佢係唔係擺咗好耐嘅，都有魚嘅香味。OK 喎。其實佢個湯個味道就冇乜話好突出，好普通嘅一個湯底嚟嘅啫。如果啲嘢食啊 OK 新鮮咧，咁我其實都係靠我自己個醬汁個味都夠㗎啦，我覺得。蠔啊，係啦，港島蠔。不過好多都好多冰下，咪車晒落先我哋。啲蠔喎，因為可能佢未溶得晒雪啦，多人食啩，有啲冰落去，望落去唔太開胃嘅其實。不過唔知晒面出嚟點樣？豬肉釀豆腐，其實佢係咩啊？腐皮啊定豆泡嚟喎？幾好味喎！佢嗰個肉嗰個味道調得幾好。嗱，佢寫到明啊，潮汕牛丸嚟嘅一個，唔係普通嗰啲牛丸啊。個牛丸都 OK 喎，其實幾彈牙喎，有肉汁嘅喎。因為咧，我同事同我講就話，即係我嗰日翻工，都話，我尋日放假去咗稻香喎，98蚊咁樣。跟住同我講就話98蚊啲嘢係得唔得㗎咁樣？跟住佢話食得㗎，其實係有啲嘢係 OK 㗎，唔差㗎。即係同埋你98蚊呢個價錢嘅話，其實你又唔可以話強求得太好啦。咁但係絕對對得起個價錢。佢咁同我講。去到早2日嘅時候，咁我諗住同阿媽嚟試下啦。咁啊上網睇啲評論啦，哇炒得好犀利喎又嗱，首先市廣場嗰間，市廣場嗰間咧就話唔知咩去到9點幾咧，咁啊商場熄冷氣，個就喺度蒸氣浴咁樣，話好鬼熱。跟住出啲嘢咧出咗9個字，有啲就冇標明係邊間分店嘅，就話啲嘢唔好食，或者點心好難食。嗰個燒賣係完全唔得嘅咁樣，咁但係我點心我未知啊，未嚟啊，咁但係而家暫時食咗幾樣嘢，我覺得還好啊，即係個肉丸幾好食啊，個牛丸都唔錯啊，咁其他嗰啲咩枝竹啊，咩蜂巢豆腐啊呢啲，度度都係咁嘅啦。重點頭先啲蝦仲係喐緊嘅喎，活蝦嚟喎。除咗頭先嗰啲蠔望落樣衰啲之外，其實好似還好啊，我覺得。呢個沙白望到 OK 大隻喎，其實。冇膠喎。可以喎，其實食落係真係鮮甜嘅喎。嗱，跟住呢個港島蠔豉。佢都縮水縮得幾犀利嘅，同埋個樣係望落去真係有啲衰嘅，但食落真係鮮喎，有蠔味嘅喎。其實98蚊，唔講其他嘢，唔講呢啲咩雜丸啊、菇啊、菜啲，唔講嗰啲，淨係脆肉鯇片、蠔都叫做都算唔錯，其實贏咗嘅咯喎。燒賣。燒賣咧就係我啱啱有講過啦，好多人喺留言咧話個燒賣唔好食嘅，佢而家望落咧個樣係真係有些肉酸嘅。其實正常就一般酒樓嘅燒賣，上次嗰間片皮鴨嗰個燒賣好食好多。好啦，蝦呢個海蝦嚟嘅，size 就偏細隻嘅。不過肉實都 OK，個蝦頭個膏味都 OK 喎，都濃喎。
啊，其實唔係死蝦，新鮮蝦食落去肉實有味，可以噶咯，其實即係98蚊，你仲想點啊？啊，呢個脆丸嘅骨腩啊，又好似係幾好食。呢個嚟㗎，一條咧，喂，蝦老虎啊，蝦可以再。脆丸骨腩，好好食喎！What the？ 海蝦賣晒，係嘛？嗰個魚好鮮喎，完全唔腥，又有魚油香，好食喎！嗌定先啊，嗰隻就冇啦。嗌咗啦。嗱，第一碟肉終於上咗啦，真係要9個字，9個字上咗第一碟肉。呢個係羊肉，聞落去咧係有少少羊嘅騷味嘅，食落去都有少少羊嘅騷味嘅，但係佢食落腍嘅。好，跟住就係肥牛，9個字先至刨得到佢幾塊嘢出嚟。不過個肥牛望落去其實就麻麻地嘅，一般街市嗰啲幾多錢啊？幾廿蚊磅嗰啲美國肥牛，係啦，係啦，我見到個肥牛真係唔太感興趣嘅。肥牛其實真係冇乜 feel 喎，肥牛。肥牛冇乜味，冇乜肉，冇乜肉味，加上可能真係佢啲肥高到多。喺個第二水蠔咧，望落去咧，好似係靚仔啲嘅，可能少咗啲冰啦。第二水啲蠔好似靚啲喎，曬完出嚟個樣都好似靚啲喎。好啦，最後咧呢個甜品，嗱我當佢係甜品噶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奶黃流沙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同事極度推薦我一定要試嘅嘢。係咪真係咁吸引先？係咪流心？係咪流心？喂！啊，流流地啦，不過可能攤凍咗。鹹蛋奶黃流沙餡，其實又真係幾好食喎。如果佢熱嘅話，應該更加好喎。去到最後啦，甜品。咁佢另外仲有個芒果布丁嘅，但芒果布丁佢就話冇晒啦已經。我啱啱先醒起，我同事有同我講過嘅。佢話咧芒果布丁咧，你坐低嘅時候就要嗌嘅，去到9點已經冇晒嘅。咁冇辦法，我唔記得咗。呢個熱情果牛奶布丁。個熱情果幾香，跟住個牛奶布丁咧都幾滑，感覺都唔錯。好啦，甜品都食埋啦，咁咧就喺呢邊做埋個結尾佢啦。咁我覺得而家稻香咧走去玩呢一個點心火鍋點心放題咧係 OK 嘅。首先個價錢唔係好貴啦，你98蚊。咁除非你話你想要食埋呢個雪條嘢飲。咁就128啊！咁但係你話飲茶都得嘅，其實海鮮方面啦，我俾個建議大家啦，係啦，咁就防止佢啲嘢賣晒，或者係唔知可能廚房撳住你定係點樣，我唔清楚。蝦啦，係啦，蝦我嗌咗一轉啫，嗌咗6隻，跟住佢話冇啦已經。沙白啦，跟住脆骨腩啦，蠔啦，啊呢啲我覺得大家第一轉可以喪嗌嘅。嗌多啲都唔緊要嘅，啊，即係你食得晒先啦，前提。咁跟住你話其他嘢啊，嗰啲咩丸類嗰啲，每樣嗌一份，啊，或者你每人1粒咁樣，我覺得頂下癮試一試 OK 嘅。肥牛咧，除非你係一個好中意食牛嘅人，如果唔係咧，我覺得我浪費咗少少位落去嗰啲肥牛度嘅。
我唔知佢一水水貨定係點樣，但係我覺得肥牛係唔需要嗌嘅。跟住啦，點心嗰方面咧，不過不失，但係我覺得大家集中係咁喪隊嗰啲海鮮打邊爐就 OK 啦。跟住當然最後啦，甜品嗰方面啦，我建議大家係可以一嚟第一張單落單嘅時候嗌定先都得啊！頭先我試呢個熱情果牛奶布甸，其實個熱情果好香嘅，跟住牛奶布甸亦都好滑嘅，嗱，所以我覺得個芒果布甸都係應該係唔錯嘅會，大家都可以試一試。睇嗰啲咩網上評價嗰啲，我覺得係可能唔同分店唔同感受，我唔清楚。咁但係我覺得，如果我而家喺呢個屯門海翠坊呢一間稻香咁計啊，98蚊，我覺得可以嘅，大家係可以過嚟試下嘅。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、like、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